I cannot meet you นะ Why? because I have to work hard น่ะ I have to take care of my family Okay. my cow and my buffalo now my buffalo sick I have to take my buffalo to hospital first Okay. and I need some money Okay. you send to me ได้ไหมล่ะ ได้ if you send me I take my buffalo to hospital then I go see you โอเคนะ OK ครับ thank you 好啦，咁咧頭先嗰段咧，咁都係一個喺泰國嚟講咧就非常之盛行嘅抖音嚟嘅。咁嗰條影片咧，其實就上年就開始拍攝嘅，應該有。咁時至今日咧，都有唔少人去睇緊啦。咁亦都即係都叫做比較令大家有嗰個印象係比較深刻嘅一條影片啦。咁可能因為其實大家身邊咧都有一啲唔少嘅經歷啦。咁又或者即係泰國人本身咧，咁佢哋都有一啲咁樣嘅朋友或者係自己都有咁樣嘅經歷嘅，咁所以喺呢一條嘅影片當中咧，其實都幾受歡迎。咁今次我就攞去做咗一個創作啦。咁點解會去拍呢個影片咧？其實因為最主要咧就係因為我喺上一條影片啦，都同大家去講述翻我自己最近嘅近況啦。咁都係講緊係我同埋我前女友就分咗手。咁當然就真係好唔開心嘅，咁但係一樣嘢就因為都好多朋友喺上一條嘅影片個留言區喺度慰問啦，咁令到我自己都釋懷咗好多嘅，咁而同時間大家都分享咗一啲唔同嘅經驗啦，有啲係發生咗一啲嘅異國戀，但係同咗佢另一半咧就分開咗，咁有一啲咧就依然係繼續行緊一齊嘅，咁但係當中有一啲嘅留言啦，咁不論係男士或者係女士都好啦，咁其實都喺嗰個嘅留言當中咧，咁都反映咗其實佢哋都好擔心喺呢一個異國戀嘅關係當中咧，就自己都會去沉船。咁所以咧就今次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個異國戀啦。咁無論係泰國又好啦，或者其他地方都好啦，咁究竟大家想要去所要去擔心嘅，究竟係乜嘢嚟嘅？好啦，咁講翻一樣嘢啦，咁其實就大家喺呢個異國戀嘅關係當中咧，咁大家都好驚去沉船啦。咁首先大家都要定義有乜嘢叫沉船先啦。咁沉船咧，咁其實喺呢一個香港網絡大典上面咧，就係一啲嘅性交易當中嗰一個嘅角色啦嚇。咁其實佢哋同一啲嘅風月場所嘅女士咧，就產生咗一啲嘅感情啦。咁到最後咧，就成為咗一個不能自拔嘅狀態。咁搞到自己好辛苦，咁呢一種咧就叫做係沉船啦。好啦，咁時至今日啦，咁就除咗真係講緊呢樣嘢，就話除咗頭先講嗰啲嘅關係啦，咁又或者係純粹單戀咧，咁呢啲其實都叫做沉船嘅。咁你話喺異國戀當中，其實會唔會發生呢啲關係咧？咁點解會有啲咁嘅情況？大家都會去擔心去發生呢啲嘅問題咧？咁都同大家去了解下啦，去傾下啦。好啦，咁同大家講講啦。咁其實沉船個定義究竟係啲乜嘢啦？咁沉船咧，咁其實我上網咧就睇咗好多資料嘅。咁其中一樣嘢咧就叫做係情感上面嘅沉船啦。咁情感嘅上面嘅沉船咧，咁其實就係當係有一方係已經喺呢一個嘅感情嘅關係裏邊咧，就投入咗大量嘅感情啦。咁但係咧就未能夠得到一啲嘅回報或者一個結果嘅情況底下咧，咁令到感情回報之間嘅不平衡，呢一種咧不平衡嘅關係咧就叫做情感上面嘅沉船啦。咁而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經濟沉船啦。咁我相信咧就係好多男士咧，咁其實亦都會發生呢個問題嘅。咁經濟沉船咧，個顧名思義啦，就係其中一方咧就喺呢個戀愛關係當中咧就投入咗大量嘅金錢啦。咁而感覺咗咁多嘅付出咧，就冇得到相應嘅回報，或者係甚至乎係被濫用嘅情況啦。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個經濟上面嘅沉船啦。咁呢一個就係其實喺嗰個情感滿足之間，同埋喺一個經濟嘅支持裏邊咧，係得唔到一個平衡。咁所以其實就會係發生咁嘅情況。咁而咧，大家點解會喺呢個異國戀嘅關係裏邊咧，就害怕自己去沉船咧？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大家可能本身而家同緊去異國戀嗰個嘅伴侶啦，咁其實係有一個相當長嘅距離嘅。咁而好多不穩定嘅因素咧，令到自己喺嗰個感情上邊係得唔到一個平衡。咁上述頭先講嗰兩樣嘢啦，無論係情感上面嘅嘢啦，咁或者一個經濟上面嘅嘢啦，其實如果今時今日咧，你係意識到有呢一啲嘅情緒或者有呢啲問題發生咧，咁已經係出現咗一啲嘅徵兆，你係覺得就係真係沉緊船嘅。咁但係究竟喺乜嘢嘅
徵象上邊，你係會係大家會驚係喺個異國戀上邊係會有一個沉船嘅問題會發生咧？咁其中一樣嘢啦，咁我睇翻個網上嘅分析啦嚇，咁其實咧就係一個文化差異上面嘅問題啦。咁文化差異咧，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因為喺嗰個嘅價值觀啊，咁我上次都講過㗎啦。咁價值觀啦，咁另外仲有一個習俗啦，咁仲有一個溝通方式咧，咁其實各樣嘢咧都係影響咗成個嘅感情上面嘅交流嘅。即係如果喺呢一方面咧，大家都冇一個好好嘅共識，或者即係雙方都可以接納到對方嘅話咧，咁其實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嚟嘅。咁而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語言障礙啦。咁我亦都係非常之認同嘅。咁喺我自己嘅交往當中啦，咁其實我自己就唔係純粹第一次同泰國嘅女仔去交往啦。咁我自己都有嘅。咁其實你問我算唔算係異國戀？其實我覺得喺在地已經係算係咁噶啦。咁但係如果真係直情喺異國戀，更加要喺異地嘅話，咁其實真係語言障礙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嚟嘅。咁語言嘅障礙咧，咁其實就係喺嗰個溝通上面咧，就有好多嘅誤解，同埋即係喺嗰個嘅交流上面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挑戰嚟嘅。咁因為其實往往咧就可能雙方咧都 misunderstand 咗啦，誤解咗成個對話，甚至乎係根本咧成個對話係無效嘅。咁原來只不過就係情緒上大家都係有一個衝突，咁但係就冇真正咧就喺上面個 conversation 上面咧係有一個真正嘅解決。咁純粹情緒上面嘅衝突，我就覺得真係完全都冇乜意思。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真係喺個異國戀上面當中，咁可能你話你真係同翻你個異性嘅伴侶去一個良好啲嘅溝通。我諗你話英文啦，咁或者真係我諗如果純粹講英文先啦，其實可能純粹講泰國嘅男士或者女士咧，其實佢哋亦都未必可以咁完整地可以表達到。咁可能純粹用啲單字，咁有陣時你以為你同佢溝通緊，咁但係其實佢根本唔係同你溝通緊嘅時候，咁其實就真係好嘥時間。咁所以大家呢一方面就絕對非常之留意。咁另外就喺第三樣嘢啦，就係嗰個距離同埋嗰個時間差啦。咁其實咧，如果係講緊個長距離嘅戀愛啦，咁我覺得如果喺亞洲嘅地區或者東南亞地區咧，都算係好啲噶啦。我假設大家喺香港或者台灣咁計啦，咁亞洲地區同埋東南亞可能都係相差1至2個鐘嘅啫。咁我覺得即係喺個作息上邊唔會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出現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純同一啲嘅歐美啦，咁歐美人士去交往嘅話咧，咁其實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挑戰。咁而第四樣嘢啦，就係個信任問題啦。咁信任問題咧，就係喺一個冇辦法經常見面嘅情況底下咧，咁其實點樣可以得出到對方係做緊啲嘢，或者究竟可唔可以接受到對方喺佢哋自己嘅日常生活當中，佢哋有自己嘅行為去可以去隨心所欲去做自己想要嘅嘢。咁呢個真係一個非常之 critical 嘅嘢。咁尤其你話喺乜嘢嘅場所去認識乜嘢嘅另一半，咁我覺得就非常之大嘅影響嚟。好坦白地講啦，其實如果你話你認識你嗰一半喺風月場所認識嘅，咁其實即係喺嗰個基礎信任裏邊咧，咁大家真係要好好地去調節一下自己嘅心情啦。咁我覺得呢樣嘢真係要睇下自己點樣去釐定一下你同埋對方佢哋即係點樣可以解決呢個信任問題。好啦，咁第五點啦，咁其實就係呢個經濟嘅問題啦。咁其實是但咧，梗係有一方咧，咁其實喺經濟上邊，咁其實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負擔嘅。咁唔係講緊話佢哋一定要係要好大使，或者佢哋一定係唔夠錢使。咁但係如果真係喺雙方嘅經濟上邊，咁冇一個好好嘅自己能夠可以自立到嘅能力，咁而變相大家要喺個金錢上邊去支援對方嘅話，某程度上咁其實會變成咗一個嘅依賴。咁當一種嘅依賴嘅感覺去發生咗嘅時候咧，咁其實大家就會去計算多一樣嘢，就係話當我喺個感情上面嘅付出，咁除咗感情上面嘅付出之外，咁喺金錢上面嘅付出，有時未必會係因為自己拎咗幾多錢出嚟，或者去投放咗幾多錢出嚟，而會令到一定係想要去令對方去聽自己話。我諗唔係每一個人都係想要咁樣嘅，咁而只不過就係其實真係真真正正係想要去得到對方嘅認同，或者係想要去支持對方。咁但係如果喺呢個情況當中，你付出咗好多，咁但係你未必去攞翻你自己期望嘅回報，或者甚至乎一啲嘅基本嘅尊重嘅時候，我覺得你真係要三思一下你而家個情況，一個 situation 究竟係啲乜嘢。
好啦，咁第六點啦，咁就係呢個家庭同埋呢個社會壓力啦。咁其實就係講緊我覺得喺今時今日嚟講咧，咁喺異國戀，咁你話要去面對家庭嘅壓力咧，其實相對就冇咁大㗎啦。因為以前可能就話咁其實佢哋都必須要真係同翻父母嘅期望，就係佢要嫁翻俾自己同一個國家嘅人啦嚇。咁我諗今時今日就比較少啲㗎啦，因為大家都比較認同咗，其實世界係多元嘅，咁你唔係純粹係同翻自己個鄉下或者即係同翻自己國家嘅人去交流，咁我就唔係特別大認同嘅，係啦。咁但係你話即係如果有一啲嘅可能未必係講緊係國家嘅，咁而係可能係性別認同方面嘅，咁可能呢一方面就會係比較唔同。係啦，咁我講或者講明啲就係其實如果係你自己本身你自己中意嗰另一半，其實唔係異性嚟嘅，可能係同性嚟嘅，咁呢個可能大家都係面對嘅其中一個問題，即係你自己個屋企人個家庭背景，咁佢哋會唔會認同？咁呢個係異國戀裏邊其實亦都某程度上都有機會發生，甚至乎可能係一個基本嘅戀愛關係當中，其實都會發生嘅一樣嘢。咁另外我就其他嗰啲我就覺得咩過去經驗同埋個恐懼啦，咁或者係媒體同埋社交網絡嘅影響啦，咁我覺得呢啲唔係特別太重要，即係其實講緊一樣嘢就係你喺兩個嘅關係當中，你點樣可以得到一個平衡，我覺得呢樣嘢先係最重要。好啦，講到尾咧，咁其實就係講緊一樣嘢啦，就係個沉船上面個定義啦，咁或者即係沉船帶俾你自己一個嘅乜嘢嘅影響啦。咁其實最主要就係我諗喺大家去提出呢一個嘅 comment 或者提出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咁其實自己個心理上面嘅負擔或者啲嘅差異其實已經係發生咗嘅。咁正頭先因為我講嗰啲嘢啦，長距離嘅戀愛啦，咁或者真係你喺嗰個你係咪需要報到，或者真係你已經付出咗相當嘅感情嚇金錢上邊，你自己心裏邊咧，你其實你好明顯地你感受唔到被尊重，或者真係對方可能對自己嘅日常生活佢交代得唔清唔楚，咁你已經有呢一啲嘅心理上面嘅情緒去發生嘅時候，就好明顯就已經係沉船㗎啦。咁我就覺得即係其實如果你話喺呢一啲嘅問題去發生嘅時候，咁你一定要去抽身咯。其實抽身就唔係一定要係話我要脫離咗呢段關係，而係你真係望清楚究竟我而家做緊嘅嘢，我想要攞翻嘅嘢，咁其實我係咪即係不停咁樣去付出，咁樣不停去 output 去俾對方？即係我覺得，如果係已經係發生咗上述嘅情況嘅話，咁其實真係係時候斬纜㗎啦，即係時候斬纜㗎啦，即係唔好盡自己嘅方法去揾一個答案咯。其實有陣時答案已經喺自己個心裏邊，唔一定我話我要去眼見到，要去親自去到嗰度，跟住然之後就得到個答案，跟住就心死，其實就冇意思嘅。我覺得就冇一樣嘢係完全係可以令到自己心死嘅，因為當你覺得自己會心死嘅時候，或者你要去親眼證實呢一個時候，當下嗰一刻你一定會繼續去想尋求另外一個嘅答案，就係其實唔係咁嘅，你一定會為對方講好説話嘅，咁一定會係喺呢段關係裏邊去畫上更加多嘅靚啲嘅圖畫，咁唔希望你感受到嗰樣嘢真正咁樣發生，但係如果真係錫自己嘅，咁不妨去對自己好啲先啦。咁因為你唔對自己好，咁邊個對你好咧？係啊，即係你愛任何一個人都好啦。咁其實你點對自己好啦？又或者我講翻現實少少，就係如果你係純粹以一個玩家嘅心態，我覺得玩家係好犀利嘅，因為可以。另一方面可以好中意嗰個人，咁但係又可以好容易可以抽離到自己嗰個情感。咁當然有陣時未必抽離到啦，咁可能真係沉咗船啦。咁其實我睇咗好多 YouTube 嘅 channel 啦，咁真係好多鬼佬沉船嘅。咁好多唔同嘅經驗啦，咁佢哋都分享咗，我覺得係可以去我翻譯咗佢哋啲 story， 跟住然之後我去同翻大家講。咁但係我亦都好想去同大家講，如果即係大家有面對住一啲唔同嘅。喺泰國又好啦，喺越南都好啦，咁或者即係你有啲唔同嘅異國戀係正常嘅，未必係一定係你金錢上面嘅沉船嘅，我覺得其實都可以去
同我講 PM 我啦，咁或者即係去分享多啲你哋嘅故事啦，咁我就可以喺我平台裏邊去講啦。咁我唔敢講我之後個 channel 一定係全部講晒啲，咁但係即係趁住我冇心機去拍其他嘢嘅時候，咁啊講多啲呢啲嘢。咁因為我發現大家都中意聽我講嘢多過睇我拍嗰啲風景啊，咁所以就係咯，希望你哋嘅留言或者即係可能你哋有啲咩故事想分享，咁可以 send email 俾我啦，咁可以詳盡啲都冇問題。咁我就即係攞大家嘅故事去同大家講出嚟分享一下。好，咁今次咧就去到呢度先啦。希望可以收到你哋一啲嘅故事，我再同大家分享。咁啊，如果大家都想睇多啲，可以俾讚啦、留言啦。我試下開埋個 Super Fans 啦，即係中意我啲嘢嘅話，即係俾啲金錢上支持咧。即係搞咁多嘢，咁都一路都唔係好多實際嘢嘅，真係，所以都係希望大家支持。咁啊，今次係咁多先啦，拜拜。